夠。Tony，準備行刑咯！你啱做咩出咁多次包啊？你做咩最尾唔出包啊？你出包咪懟冧阿 wing。你望下鏡頭啊！啊，嚟啊！唔好嚟，你講啲感想啊！行刑喎而家。好慘。飲唔係我話俾你聽，唔係我啱嗰種感覺咧係有啲咁樣熱流咁喺度斜咁，跟住到個天靈眼嗰度。即係直升機嗰啲噴射。嚟啦，開始啦！嚟啊！嚟，嗌聲先，咁啊，豪啲啊！你唔學，你唔辣，你試下你飲。繼續啊！唔係你要好似啲嗰啲咩啊？嗰啲咧嗰啲。你都飲得落嘅。好油啊！佢面頭都全部都油嘅。可唔可以倒嗰啲油？唔得，嗰啲油先 high 話俾你聽，嗰啲先係令你可以喺個廁所度直升機嗰啲燃油嚟嘅。繼續啊！你知唔知你唔可以停啊？嗰啲咩嚟㗎？咁多雜質。唔怕你諗，送多條菜俾我。唔係 Tony，你想象下你到時喺個廁所度運功嗰陣時咧，練功咧喺廁所跟住會飛起。好乾啊嗰個。唔係好乾，你覺唔覺係有條熱流咁喺度咁樣飆落？係啊，好似飲酒咁啊！而家變咗。開聲咁咯，豪啲嘅。你做咩要參與呢個遊戲咧？因為想逼人哋啊！你講我聽呢個數學嘅定理係咩啊？probability 係唔會輸嘅係咪？爆箭頭。唔係，係要咁多人就要會輸。係咯。想輸賭神咁。冇，係唔係啊？第一個啊，賭神。行刑。差唔多未？哇！大波。嗱一陣間嗱，喂嗱，我哋玩完呢個一陣間去廁所睇下邊個飛得高啊！好唔好味啊？咁快啲啊！呢個真係好耐喎。好似我咁豪啲，開聲跟住飲晒佢。其實講真呢啲嘢，一定要一飲咧就。一飲咧就點咧？你試唔試飲啖啊你？我諗起好恐怖啊！快啊 Tony，咕咕聲啊，當藥咁飲咗佢，好好啊，通腸胃啊！哇！咁多雜質嘅屌啊個碗。哦。好難教聲啊！咪錄低嗰啲聲啊！喂，第三個行刑咩？飲埋煲湯喎，記唔記得？阿 Swing。係咯，阿 Swing 啊！喂，到你行刑啊！上嚟啊！嗌佢啊，唔好扮嘢啊！佢喺樓下。啲渣唔使要啊，飲晒啲湯得㗎。Tony果然係一個男人。佢越嚟越進步啊！嗰陣時壽司食唔落嘅，好嘢，鼓掌！耶！嗌你阿哥嚟行刑啊！